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ndy 啊。同蔡司的新品簽約儀式。愛慕時光。而家咧，我係廣州蔡司亞太總部，現場咧好勁好熱鬧。有請我們的簽約伙代表與蔡司2人領導共同執筆簽名，讓我們共同簽署這份象徵着信任、承諾與未來的合作協議。今日咧係蔡司180週年嘅大日子，全中國賣蔡司賣得最好嘅連鎖商咧係全部喺晒呢度啦。仲見到咧好多香港同事，同埋咧同蔡司最大嘅老闆 CEO 楊博士楊少光咧一齊開演，真係好開心。今日咧除咗慶典咧，重頭戲係蔡司嘅新品發佈會，啱晒啦。我哋新店咧就快開業啦，趁今日呢個機會咧，我哋從蔡司咧簽約落定佢哋最新嘅黑科技設備，冇錯咧就係最快嘅設備，最新嘅科技，好快咧就會到咗我哋新店啦。蔡司咧佢而家新出咗一個最新嘅異光系列鏡片，呢個係最新嘅戰將嚟嘅，5月1號就會上市啦。到時大家咧可以到我哋門店睇下，因為我哋門店咧係全中國第一批可以買呢個鏡片嘅公司，因為我哋同蔡司嘅係合作好多年啦，同埋係佢哋戰略合作門店嚟嘅。佢哋嘅鏡框做出嚟嘅質素都非常好嘅，諗唔到戴上去咧好輕身。呢個我哋鋪頭度有得賣啦，同埋佢多咗一塊鏡片咧，戴上去咧就好似一副太陽眼鏡咁啦。呢個設計幾好。最後咧，同埋呢個法國靚仔咧一齊影咗相。呢個 model 係咪好靚啊？記得 follow 我哋嘅新店動態。好多謝大家，下期再見。